咯。喂，邊個問嘅一條？如果印傷口用藍色貼得唔得？咪講咗話可以咯，係可以嘅。OK。老師講完已經買咗架整車，再出去執嘢再擺上嚟，唔使嘅。你總之你出去執嘢嗰日，老師講我已經買咗啦架車，其實佢就整知道。OK。如果我先有打斜，點樣度？會有打斜，大家咧好似呢啲好，你估我覺得你仲變態過我哋喎。如果我未落床啦，我可唔可以圍住架 trolley 去倒水同埋整衫褲係可以嘅？倒水標籤唔向上。喂，一直都挑戰我底線嘅啫，講俾你知咧，會向上㗎啦。你下下都問我邊啲係會扣咯，我講咗人哋正確嘅做法就係呢一個。OK，呢個向上，呢個唔係向上，呢個俾人捉就係咁。有水倒對先啦，之後使唔使 hand hygiene？你去倒，你去對墊排板，你去倒水唔使 hand hygiene，但係倒完水之後你拎翻個鉗，拎翻個鉗之前你要 hand hygiene。OK，拎翻個鉗之前，因為嗰個樽咧出面都係焗咗㗎啦，咁個排板一樣嘅啫，都唔係啲 sterile 嘅嘢嚟嘅。洗衫佢最少要執幾多細衫？你練開你洗幾多？我相信你都係洗3粒啦，3、4粒啦。surrounding skin 嘅，surrounding skin 嘅係2、3粒到啦，係咪？咁所以你係6至7粒就 OK 啦。好啦，下一個先。好，再見到啲咧冇質素嘅我答你啊。好咧，我啱啱嗰頭講又入翻我，開始唔到你啦。好，嗱，Foley呢一度咧就係要提一提大家嘅，因為咧我喺個 OL 呢個 news 咪擺咗出嚟咧，就係話我哋人臨床事件啊，有個同學仔，佢就係其實佢唔係佢幫手插 Foley，唔係佢插嘅，佢係幫我吞屎去插 Foley。咁但係咧就喺駁緊嗰個尿袋期間，深刻唔知點樣咧，啲尿彈咗佢隻眼，其實佢有戴眼鏡嘅 ，OK。咁但係同學仔佢有着 PPE 嗰件衫，但係佢冇戴到個 face shield。咁所以咧，我哋都提議翻大家，提點大家咧，你去 clinical 咧，凡係一啲有 splashing 啊，即係有啲水會彈出嚟嗰啲咧，你都最好戴翻個 face shield 咯 ，OK。咁但係你去到我哋考 PE 嘅時候咧，係唔需要特別去喺呢一方面咧去有任何嘅着墨嘅，你唔需要同老師講話呢個 skill 會着 PPE，唔需要講任何嘢。呢個我哋 suggest 你去做翻個 standard precaution， 你去幫個病人去插 Foley最好就係去戴翻個 face shield，因為已經係第2次咧係發生咧嗰個嘅尿道管咧嘅尿咧係彈咗落個塊面嗰度 ，OK。咁上一次我仲未好嘅係咧，佢哋發覺插完之後冇尿出，跟住之後咧咁個同學就裝呢條 Foley 嘅時候咧，另一個咧就幫手撳嗰個膀胱，撳一啲尿就飆出嚟咁樣，OK。咁所以點樣都好啦，盡量建議大家戴翻個面罩。同埋咧又有一個咧就係咧好搞笑嘅，佢咧就 NG tube 就要 aspirate 一啲嘢出嚟，咁咧就個 RN 就幫手 aspirate，就叫嗰個同學仔啊 EN 同學咧就拿住個兜，唔知啊 Locky 上我同你講啦，拿住個兜，咁跟住之後咧就佢就將個 syringe 嗰啲嘅液體咧就擠落嗰個腰兜嗰度，咁點知擠落腰兜嘅時候咧就彈咗上去嗰個同學仔隻眼睛嗰度，又係有戴眼鏡嘅 ，OK。咁呢啲就冇辦法啦，呢啲就嗱自己小心啲啦，啲兜冇班緊咁近自己眼睛啦。好啦，我哋正式去講啦。咁咧就咦冇咗前面嗰橛嘅喂，睇下先，哎呀，好唔緊要，我哋依家去呢度睇先。呢個好啦，一開波咧，我哋咧就係去核對醫囑啦。咁有個幾張紙喺度嘅，第一張咧就係嗰個嘅 IO chart 啦，另一張就係 CMS， 對翻晒咧 belong to the same patient 啦。同老師講一講啊，時間日期幾多點鐘，個醫生睇咗個病啊，佢係咩事入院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同個病人去解釋翻啊，跟住睇完呢一個啦嚇，呢一個係嗰個嘅醫囑啦，我哋揾個 demo 線喺度睇下先。係啦，呢度有時間日期啦，佢 message 嚟嘅。咁個 management 就話啊，佢就 insert Foley 條 side back 啦，醫生簽名。我睇完呢張之後咧，就睇埋下一張咯喎。啊，佢咧有冇寫嘢嘅咧？如果有寫嘅就咪講下咯。哦，1月17號嘅8點鐘就話個 blood scan 就 RU400，咁啊 OK 㗎啦。咁你就可以 hand hygiene 咧，就係同個病人去打招呼啦。咁啊問下個病人啦，佢會唔會對任何嘅嘢有敏感啦？冇乜特別嘅話咧，就出去執嘢。好，嗱呢個 skill 咧，除咗18分鐘之餘咧，我哋仲有個好消息俾大家嘅，就係咧我哋會提供一架有物資嘅整車俾你哋，係換句話講咧係唔需要去執嘢。OK。呢個你可以加落去。咁咧就，但係變相都係因為咧 Foley 咧，我哋都知道咧係相對上係比較多時間啦，同埋比較複雜少少嘅，所以我哋想將個難度咧拉翻平均咧，我就做少少啲嘅改動啦。咁但係你留意翻
我哋有兩架車，一架車咧就執晒啲物資俾你啦，有多冇少。第二架車咧就係你嘅手套同埋 sterile glove， 咩 size 都有㗎啦。OK， 我哋唔會咁，淨係擺一即係擺一啲 size， 唔擺一啲 size 啦，我唔知係咩 size 嘅，所以會擺晒所有 size 喺度㗎啦。但係你係必須要去 check 嗰個嘅物品嘅名稱啦、有效期啦，同埋嗰個包裝完整成為有冇受潮嘅。OK， 你呢個分咧點去攞嘅咧？你就係要去 check 呢啲嘢咯，同埋你要同老師講㗎。你要同我老師講，你用70%酒精燒咗嗰個正車。咁呢個咧係升職位嚟嘅，咁所以就唔該你哋講翻啦。即係換句話講，你同嗰個 patient 個 logistics 係點樣咧？同佢解釋完啊，醫生就要同你插 Foley 喎。你有冇啲咩敏感啊？個病人同佢講冇啦。咁你之後咧，你就 hand hygiene 離開個病人嘅時候咧，咁老師就會推一架執好咗嘅正車俾你。你就係當時即刻同老師講，第一句即刻講架正車我用70%已經消毒咗啦。然後之後即刻同老師對埋所有物品嘅 expiry date， 佢嘅狀態點樣樣。咁跟住就翻去個 patient 嗰度，就再 check 多次個病人嘅身份。OK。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去擺好你架正車啦，然後就可以咧就去打開你嗰個嘅敷料嗰啲套件同埋佈置嗰啲設備㗎啦。點樣可以？好嗱，咁自己開自己開，有個黃色鉗將佢咧就夾好啲嘢，到時候咧就係呢個嘅擺設。有問過啲同學仔好唔好咧，將呢啲8粒擺埋喺同一兜。咁但係發覺咧，每一個同學仔佢哋平時倒水嘅位置都唔同，有啲係倒外邊，有啲倒中間。咁所以最後你都決定啦，都係 keep 翻呢個維持呢個咁樣嘅狀態。你自己用個黃色鉗擺好個盤之後，自己用黃色鉗將嗰啲哥士，你中意係用中間又好，中意係用右邊嗰格又好，你將嗰啲棉花球咧自己夾埋一邊。咁你咪spray 翻一邊嚟倒水，一邊嚟倒紅滾水啦。OK， 咁到時個擺設就會係咁樣，一打開咧你就見到係咁樣樣嘅。OK， 8粒棉球再加紗布。留意翻啦，我哋個 KY 咧係要倒喺個藍色嘅容器入邊嘅，唔好咧倒喺個紗布，然後個紗布擺喺啲白色布嗰度就唔好啦。我哋要擺翻喺個容器入邊，藍色容器，因為咧有同事 voice out 咗咧，就係話喂呢啲係濕嘢嚟嘅喎，即係佢有機會咧擺落咧係會變成水劑嘅喎。咁不如叫啲同學仔擺翻入去。呢個你望下我俾我知點樣可以收咗呢一個嘅。OK。咁所以咧，如果你到時候如果到時候你嗰啲 KY 擠喺呢啲位置啦，你擺塊紗布咧，咁就死梗啦呢啲 OK， 係啦。咁所以擺翻入去，一係就擺喺呢一個嘅 kitty dish， 一係就擺喺藍色兜嗰度。無論如何咧，都唔可以擺喺嗰啲白色布嗰度啦。另外，你要自己去開嘢嘅，你要開5個 item， 包括條 Foley 啦、10粒嘅 syringe 啦、KY gel 啦、antiseptic solution 啦，同埋嗰個嘅 water for injection， 咁全部都係個正車有㗎啦 ，OK， 係啦。咁你用完之後咧，嗰個黃鉗就抌咗佢。仲有同學仔咧，用完呢個黃鉗咧，就擺翻去嗰個嘅白色布上面嘅，呢一樣就接受到啦。協助個有咩擺好架車之後，你就要開始 expose 個 patient 㗎啦嘛，係咪？你就要擺你嘅urine bag 啊，你就要去 expose 個 patient， 你要設藍墊紙啦。咁到時候咧會有一個嘅毛氈喺個床頭櫃嗰度嘅。咁咧我哋男嘅 patient 咧就咁樣打開雙腳就已經 OK。如果係女嘅 patient 咧，咁我哋會有啲嘅又係有啲調整㗎。就係你可以口述嗰個女嘅病人咧，應該係屈膝平卧，然後你只需要將佢嘅雙腳分開就可以，唔需要同佢擺青蛙腳，因為有機會擺青蛙腳咧，你哋可能好難去鋪嗰啲毛巾巾啦，可能阻住你哋去做個 procedure 啦。咁所以呢個我哋有調整 ，OK， 你係可以選擇唔擺青蛙腳，但係如果你唔擺青蛙腳，你必須要口頭搭救，同老師講你係應該要屈膝，然後雙腳放平，然後你就可以咧就好似男仔咁樣將佢普通分開就可以㗎啦。我 OK， 因為關節嘅問題啦，都有啲限制啦。有冇唔明我講咩嘅呢度？明㗎啦嘛，係咪？留意翻啦，男女同學都係有機會同男女病人去進行呢個 Foley insertion 嘅，唔係男同學就淨係插男病人，我哋唔理嘅，我哋 randomize 求其你派到邊個 station 入去插㗎啦。咁啊，床頭會有啲毛氈啦，同埋咧個病人會着手術袍，咁啊慳翻啲時間咧，你就可以唔使病人咧去除褲啊，着翻條褲，咁幫你慳翻啲時間。擺好咗個病人之後咧，
你係要係洗手嚇，然後一隻大毛巾手套影相，邊個幫我影相？應該隻眼合埋㗎喎。嗱，好低張啊，冇辦法。咁啊嗱，戴毛巾手套嘅時候咧，就唔好個背脊對住個毛裙區，你可以好似我咁樣側身企。咁咧我嘅正車就係呢個位置啦 ，OK。咁呢個就我個病人個頭啦。咁你咪側身企咯，咁你咪可以望到個病人之餘，你又可以唔會背對住個毛裙區，因為都係嘅，即係 AT technique 嚟講咧，我哋個背脊係唔應該對住毛裙區，咁咪側身去戴你嘅毛裙手套啦 ，OK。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去潤滑條導尿管啦，提點下大家，我哋係唔係必須要 test 個 balloon 嘅？呢個係 not compulsory。你做我唔話你錯，你唔做係冇問題嘅，好冇？然後咧K1 係必須要去真係擠出嚟啦。咁但係咧，你就同老師講，你就攞起個 K1，同老師講我陣間就會潤滑我會潤滑條 Foley 咧10至15 cm 嘅，考官麻煩你幫我去 spray 一 spray 啊 ，OK。咁考官就會幫你去潤滑條 Foley 㗎啦。咁考官係有嗰支 spray 喺手，你唔需要同佢執。同埋咧可以提點一下個考官可唔可以幫我噴一噴咧嗰個病人嗰個會陰位啊，即係陣間如果你 expose 咗嘅時候，因為阿 Dave Sir 佢都講，佢話發覺咧原來咧噴濕咗嗰個嘅會陰嗰個尿道口咧個公仔係容易啲入嘅喎咁樣。咁你哋可以提點下個考官。我講咗，不過有時候都係嗰句啦，好多濕碎好多淋審嘢，有機會佢哋會一時之間就 miss 咗，你哋可以提下佢哋嘅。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抽嗰個毛菌水啊，你個 syringe 抽毛菌水咧，如果你抽到成啲針筒濕晒嘅話咧，一樣啦，唔該你唔好擺喺啲白色嘅布上面，唔該你擺翻喺個藍色嘅 container 嗰度 ，OK， 擺翻個藍色容器。咁有同學仔問我 Miss 可唔可以擺個 kidney dish？ 呢個就唔好啦，因為咧你插 Foley 嘅時候咧，你有尿飆出嚟㗎嘛，即係假設真嘅人嘅話，咁你咪搞到嗰啲 syringe 濕晒咯 ，OK。咁所以就唔該擺翻個藍色容器，咁啊到時候咧要打水就咪喺翻嗰個嘅正車上面攞嗰支 syringe 咯，好唔好 ？OK。好啦，咁啊你搞掂晒你嘅正車咯喎，得3日要做嘅啫 ，OK， 都係嗰句啦，你要潤條喉啦，你要去抽毛菌水啦，你要扭嗰啲波啦，搞掂晒之後啦，嗰啲波一樣啦，都要濕透但係唔好滴水啦，搞掂晒之後，你就可以咧係去鋪嗰啲嘅正根啦。鋪正根你就好多嘅方法，我都見到好多嘅唔同嘅方法，唔緊要，我得一個要求，就係必須要360度咧係去圍住個病人嘅會陰 ，OK 唔 OK？ 係啦，我唔理你點樣鋪啦，總之呢個係唯一嘅要求。同埋咧，你鋪嗰啲啦，即係下面啲位置啊，其實呢啲 area 咧，你唔好咧有個大咕窿啊，你個大咕窿陣間你擺 kidney dish 上去，如果 kidney dish 唔係墊喺個毛菌根，而係墊喺下面嗰啲藍墊紙啊、病人嗰啲床單嘅話咧，咁你又 fail 你個毛菌技術㗎啦。好啦，去到洗咯喎，每一個模仿球只係可以用一次嘅啫，女嘅由上而下啦，男嘅打圈咁洗啦，我哋由內而外。咁樣由上而下咁樣去洗啦。男嘅你到時候咧，你可能咧要講一句我將個包皮拉厚咗啦咁樣樣。咁然後咧你就係去拎住嗰個 penis 咧，就同佢去洗。有同學仔咧係用嗰個血管鉗啊，去同個病人去洗。有冇人用血管鉗幫個病人去洗㗎？呢度有冇人咁教我實驗㗎？我哋就唔建議用血管鉗，因為血管鉗咧個釘好尖啊，尤其是個 stainless steel。你洗嘅方向咧，你有機會你係咁樣對住個病人洗㗎嘛，有機會可能拮到個病人。咁所以我哋就建議用翻嗰個 sponge holder 咧係去洗 ，OK 嘛？唔好撈亂啲鉗啊，有得揀就去。同埋咧我想講咧，我發覺咧你哋鋪嗰個嘅歌士嘅時候咧，好多人咧都喺呢個位咧就已經衰咗啦。先點樣可以 raise 翻呢個？係啦，我而家就一個默劇啦，大家欣賞下啦。我有默劇係啦。嗱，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行嘅做法。你見到啦？冇 sorry， 我 show 翻一個錯誤嘅示範俾你先，你哋先知道要睇啲乜嘢。嗱，呢個你哋好多人咧都去做嘅一件事嚟，唔好做呢一樣嘢係默劇啊。係啦，你見到咧一隻手擺上去，另一隻手擺埋上去喎，呢個就唔得啦。你係兩隻手擺晒上去咧就唔 OK，你望多次下。我哋係唔可以兩隻手都一齊咧隔住塊紗布掂個病，因為咧我哋覺得你咧隻手擺埋去咧已經係 contaminate 咗嗰隻手套啊，所以係唔可以咁樣去做嘅。咁應該點樣去做咧？有兩個方法，一係咧你就夾好晒先，你夾好晒，你中意係對接嘅冇問題，你接好晒先，跟住先用一隻手去擺上去。OK， 呢個係一個方法，好 OK。或者咧另一個方法咧。就係你中意攤開又得，我哋冇所謂啊！你中意成塊同學仔話Miss啊，對接咧好跣手啊咁樣樣，咁啊唔緊要，你可以咧係攤開佢嘅。我今日可能冇 break 咁，你哋自己搞掂啦。咁都 OK 嘅，好唔好？係啦，好啦。
跟住之後咧，另外咧，我想講就我見到啲好搞笑嘅嘢啦，就係唔知睇唔睇到，佢用一塊嘅歌詞咧，就淨係擺喺個會音嘅上面，係啦。另外一個仲奇葩，唔知點樣咧可以捲到咧塊歌詞咧係捲住手指嘅，係啦，我都唔知點做到啦，係啦，唔該，大家正常少少嚇 ，OK， 正常少少兩塊，分開佢，唔好就咁樣啦，好嚇人啊你哋。好啦，咁啊，我哋咧就係搞好咗塊紗布啦，擺上去之後就唔好喐，你唔好理塊紗布跌咗又好，線開咗又好，咩都好，呢隻手唔好喐 ，OK， 擺上去就唔好喐，撐開個音唇，撐開個會音 ，hold 住個病人嘅陰莖，然後就去洗啦。咁你就一路就洗啦嚇，咁洗完之後咧就洗好咗啦，然後咧就先至將呢個嘅 Kidney Dish 擺上去嗰塊無菌布，你唔好洗緊嘅期間，洗之前就已經將個 Kidney Dish 擺上去，有機會就會 contaminate 個 Kidney Dish 上面啲無菌物品，所以你係唔可以嘅，你只可以就係洗完之後先至將個 Kidney Dish 擺翻過去。好啦 ，Kidney Dish 擺過去之後有個血管鉗啦，你會見到我哋血管鉗咧，我哋打側咁樣咧係去入個 patient，我哋唔會係個血管鉗對住個窿咁樣插入去嘅，因為咁樣機會 traumatize 到個 patient，所以我哋嘅做嘅方法咧。即係我哋就呢個係條 Foley 啦，我哋會係咁樣打側去夾，然後咁樣去入咯，就唔係你哋咁樣唔知點樣咁樣咧，咁樣夾住條喉咁樣入咧就好危險㗎啦，其實 OK 嘛？好啦，望住條尿道口入啦，唔好對住個 vagina 或者係個肛門入啦，應該唔會有啲咁樣嘅問題，我相信大家練嚟練去嗰個公仔應該冇問題㗎啦。如果真係咁嘅問題點算咧？你即刻嗱嗱聲就同老師講，我要換個條 Foley 啦。好，入到咁上下咧，老師就會同你講嘅，有尿出啊，咁有尿出嘅時候，如果女性入多5cm，如果你發覺 Miss 你入極佢都冇反應嘅話，就問 Miss 啊 ，Miss 請問有尿出未啊 ？OK， 咁佢就會答你啊，佢可能機會佢又走咗神啦，或者可能佢好忙寫嘢啦。好啦，入多5cm之後咧，就揾個血管鉗住出尿嘅位，然後打水。嗰支 syringe 可唔可以有 bubble 喺入面啊？可唔可以有 bubble 喺入面啊？呢一支 syringe 咧係你咁多個 skill 入面最容易處理嘅 IMI 啊、10條啲難好多，咁所以我 expect 你哋係做得到咧，入面係唔應該有 bubble 嘅。你話好 fine 嗰啲冇所謂啦，咁就唔希望你哋有幾秒嘅 bubble 入面啦 ，OK 呢個唔能夠接受啊。咁所以係唔應該有 bubble 啦，打水唔好打到流晒啲水出嚟，但係翻去練下啦。無菌用個無菌技術去將個尿袋同我個尿喉駁埋，打開個藍色蓋個白色位唔好掂到佢，然後駁埋佢。好啦，駁完之後咧，你可以用個棉花咧，就去抹一抹嗰個尿道同埋嗰個尿喉同埋嗰個尿袋嗰個接駁位啦，你可以去抹一抹佢嘅，或者你可以由嗰個尿道口向外抹，你向外抹，就係咁樣啦。男嘅咧好相似啦，你洗完嗰個嘅尿道口之後，就將個 Kidney Dish 擺過去啦，然後咧就係去入條 Foley，入到有尿出咧，就唔該你入到去 Y 位先至停 Y 位，然後就打水啦，然後一樣駁好佢之後咧，就去抹一抹嗰個嘅出尿嗰個嘅接駁位就 OK 㗎啦。黐嘅時候咧，你就你可以移走晒先啦，係咪？上面啲嗰啲無菌根啊，嗰啲 Kidney Dish 掹走晒先，跟住你就可以除個無菌手套。你中意呢個時候，你換一個新嘅普通手套又得，你唔戴手套又得，但係最緊要你除無菌手套之後，你講一句 hand hygiene，然後就可以咧去黐嗰個 micropore。黐嘅時候咧，你唔好咧你唔好黐喺嗰個嘅尿袋，你唔好黐呢個位 ，OK？ 我哋係講緊黐條尿喉啊，必須要黐條尿喉咯 ，OK？ 彎彎地咁樣樣，冇邊嘅係黐法。黐完啦，咁同老師講啦，我個尿袋咧就係胡亂到個地下嘅，咁成個系統咧都冇打棘嘅，冇好緊密連接啦，冇泄漏啦。咁嗱考試程序，如果你話我想將個病人咧擺翻好佢就冇講嘢，咁繼續啦嚇，咁就擺翻我個病人啦，然後就升翻去佢降翻去個原位啦，個床升翻我張床咁嘅原位啦。然後咧就做 documentation。咁呢個老師問我嘅，佢話 Angela， 如果個學生佢係做咗 documentation 先，跟住之後咧佢先再去俾 patient education 個病人，得唔得？可以，因為我覺得 make sense 嘅呢個 logistic， 因為始終都係星位啊嘛。咁你話我時間唔多，我想嗱嗱聲做咗 documentation， 先再去教個病人點樣處理咧，我係接受。但我唔接受你咧係未升翻張床欄。講翻呢張床就去做 documentation 啦，咁所以自己留意翻邊啲係緊要嘅位咧，就唔好 skip 咗嗰啲啦。好啦 ，documentation 就好簡單嘅，即係大家背咗佢啦，係咪？都係嗰幾樣嘢啦。French 幾多嘅 Foley to back side back， 乜嘢顏色嘅？你得幾隻嘅啫，一係 reddish 啊、pinkish 啊、yellowish 啦。呢個就真係 yellowish 啦。咁
咁咧 texture 咧就係一係 clear 一係 cloudy 啦，cloudy 好簡單，cloud 一嚿雲啊 ，cloudy 就係啲好濁嘅物體，咪 cloudy 咯，即係混濁啊，混濁嘅意思咪就係 cloudy 咯。如果老師同你講清澈嘅，咪就係 clear 咯。另外咧，想提一樣嘢嘅，就係咧我哋咧去寫嘅時候咧，麻煩你咧嗰個秒數啊，400秒或者200秒都好啦，對翻住 urine 呢一格 ，O 唔 OK？加翻個 back empty， 咁就搞掂㗎啦，可唔可以？個秒對翻住 urine 嗰格去寫 ，OK？咁呢個你問過考官，究竟你收集翻嚟嘅尿液嘅色質量係點樣樣㗎？咁有同學仔問我 Miss， 我係咪一插條尿喉就即刻問個考官㗎？咁梗係唔係啦，你啲尿係駁好咗個尿袋，我假設你收集到啲尿液，你先問考官㗎嘛，係咪？咁所以你係唔適當嘅時候問咧，考官係會 show 你嘅。好啦，我哋又睇下你個 Google 啦，睇下啲咩問題先啊。清洗女性陰部嘅時候，如果鬆咗手，係咪要重新再洗？你咧要同老師講，就話我係唔應該鬆咗手嘅 ，OK？ 咁但係咧你一次半次咁就話啫。但係如果你不停咁樣鬆手咧，就話唔理㗎啦嚇，就會照扣你分嘅。打水用有扭紋定冇扭紋都可以，但係到時候架車咧就只係會擺冇扭紋嘅針筒俾你嘅，係啦 ，OK？ 你冇得揀啊，基本上嗰個係最好用嘅。幫病人擺位定係扭棉花先都冇所謂啦嚇，呢個我哋冇所謂嘅，兩樣都得。呢就係確保咧，你確保就係如果係降落咗個床欄嘅時候，你唔好完全背對住個病人咯，驚危險嘅。洗嗱你要打圈打圈都可以，我哋教咧就教打圈嘅 ，OK？ 教打圈，但係咧就可能係一下個尿道口咧，一下咁樣抹咧都好難嘅 ，OK？ 洗風機最少幾多粒波波？你個尿道口咪最少3粒咯，尿道口咁之後咪左右兩邊先通常，但係通常咁樣加埋可能7粒到啦，係咪？咁啊男嘅話咪一樣咯，尿道口3粒到啦，跟住打圈嘅龜頭嘅時候，大概3粒到8粒。如果抽完10粒嘅 syringe 已經擺喺男盤，咁裏面啲波波可唔可以擺喺腰盤？波波就唔擺腰盤啊，波波就擺喺男盤嗰度咯。你哋覺得 syringe 小個嘅波波，你咪分開啊嘛，覺得好大個係咪？打完10秒水要鑊低西西嘅時候，攞住個乳膠嘅手係可以放開冇錯，因為你咧插條玻璃嘅時候已經插好咗個位置啦，插好咗個位置，咁你咪唔需要再 hold， 你咪唔需要再 hold 住嗰個嘅會陰咯，因為你入好位㗎啦嘛。然後兩隻手係放緊西北嘅係咪㗎？你打水㗎啦嘛，係條紋唔係就係唔會甩出嚟咯。戴無菌手套嘅時候會用床頭櫃，會用 patient。無菌手套咧，你我真係講句啊，唔係叫你背住個 patient，係面向住個 patient。OK， 你望住個 patient 㗎嘛，係咪？望住 patient 嘅吸食危險咯。佢如果有咩毒花就佢咪即刻 stop 咗佢咯。床頭櫃係咪會應用同學使用嘅主力手？係我多數咧都係走翻右手嘅同學仔。近端係近我嗰邊都話咧係用 patient 嘅 alignment 咯，遠端近端係用病人做中心啊，幾時用到嚟咧？係用右邊，可唔可以再第多次壓住女陰唇？可以，啲時個 backside 都可以點不安嗰啲咯。如果好難入唔到用Foley點算？如果好難入嘅話咧，呢個咧我哋同考官講嘅，考官當日會自己親身咧去試下，究竟係咪真係咁難入？如果好難入嘅話咧，你可以請個考官去幫你去入條Foley嘅 ，OK？因為我哋都俾咗條片佢嘅，但係你必須要嘗試，你唔可以咧試一下唔得就即刻同考官去講，呢個係唔接受嘅，因為考官自己心中有數個難度係點樣。打水嘅時候可以將血管貼放係雙血可以。請問接 KY 落藍色盤，梗係要用歌士墊住啦，用個歌士墊住，然之後再將嗰塊歌士擺喺個藍色兜嗰度。如果少咗個10秒水之後，我放喺同扭咗棉花球嘅同一格係可以嘅，因為咧個 concept 咧係 sterile 喎，個 syringe 係 sterile 噶嘛，嗰啲歌士都係 sterile 咁咪可以擺埋一齊咯。打水嘅時
時候，可以將血管鉗放喺 sterile fill。係打水嘅時候，可以將你擺翻喺個 kidney dish 度得咯。點解要擺翻去個 sterile fill？擺 kidney dish 嗰度咯，方便啲嘛。你擺 sterile fill 又驚會跌入去嘛。可唔可以呢個鉗放 bedside bag 係徒手定揸住個鉗？冇所謂啦，我哋唯一嘅要求咧就係你唔好掂到catheter 嗰個出尿位咯，同埋你唔好掂到個 bedside bag， 掹開咗個蓋藍色嗰個位就 O K 㗎啦，其實冇所謂嘅。你中意即係中意戴住手套啦，或者係中意揸住個鉗去入都冇所謂嘅。除黃品手套要正規去取，咩叫正規啊？點樣叫唔正規法？有咩唔正規啊？有咩唔正規法啊？咁咩要正規咧？點解唔正規啊？乜嘢？好啦，我哋下一個先。好啦 ，IMI。嗱，一樣啦，核對醫囑啦。今次咧就會有一張嘅 MAR 字啦，有張 CMS 啦。咁你又係啦，對係嗰個 same patient，然後對時間日期，對翻個 case 係咩時入院嘅。咁啊，醫生開啲咩咧？開咗個 tramadol 啦，係咪？開咗啲藥啦，咁咧就要去同老師去對啦。咁咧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嘅 MAR 藥紙 ，OK， 第一次嘅核對，你係必須要對嘅。哦，醫生寫咗 tramadol 75mg， 呢個咧係 tramadol 75mg IMI Q8 啊，係啦 ，OK， 個醫囑係正確嘅，咁呢個你要對啦。第二樣嘢要睇嘅咧，就係睇下今日1月20號嘅8點鐘啊，係喎，佢未俾嘅。咁又未 sign off 嘅喎，咁所以咧我就要俾啦。O 唔 OK？ 呢個係你 prelim check 初步審視藥物資料相關評估你要做嘅嘢。check 完之後咧同病人打招呼，然後咧就係去解釋啦。解釋完之後就問個病人啦，有冇過敏史啊？有冇酒精膠布敏感啊？冇咧，咁咧就可以咧 hand hygiene， 咁你就可以咧就係去執嘢啦。哦，原來呢一個係 stay 係。好啦，執嘢，咁咧你要執嘅係啲藥啦，當然之後就會喺長台嗰度嘅，就唔會喺藥車，我哋冇藥車。咁另外你要執嘅咧就係不如咁講啦，有啲咩係你唔使執啦？不如你唔使執 sharp box， 因為咧我哋嗰個台頭已經有㗎啦。呢一堆咧 face shield 啊 mask 你唔使啦，手套都唔需要你啦。咁其他咧你就要執嘅 ，OK， 係啦，就係咁樣樣，即係基本上大部分都要執㗎啦。OK， 執完翻嚟啦，咁你就同老師去對啲物品啦。我哋咧打 IMI 咧就會擺好多唔同嘅 syringe 喺度嘅，1 ml、3 ml、5 ml、10 ml 都有。咁基本上咧，你用3 ml 有，我哋會擺呢隻㗎，連埋針頭嘅嗰一支嘅針筒俾你。你記住自己制服係藍色㗎嘛，係咪？叫藍色咯，咁就冇問題㗎啦嚇。就係我哋去打針用嘅3 ml 嚇 ，OK 係啦。咁就執埋支藥啦。另外咧，我哋有啲 pat 嘅道具咧，會擺喺個 bedside， 你係唔需要去執嘅。海綿咧都係 bedside， 你係唔需要去執嘅。你只需要執頭先嗰幅圖嘅嗰啲就得㗎啦。個 sharp box 都會擺埋喺個床頭櫃，咁所以你係唔需要執任何呢啲嘢嘅。你就需要執藥啦、針啦、個棉花球啦、垃圾紙袋啦、紗布啦。OK 係啦 ，L4 hand rub 咁樣啦。執完翻嚟就同老師去對啲物品係咪完整冇受潮破損嘅過期日期嚇 ，OK 好啦，對完之後咧，你就開始進行你嘅3核5對啦。咁我哋點樣去做3核5對咧？第一核你就係去對個名啦，個名咧你係要對至少即係對足3次啦。Page number 呢個咧就係要係1次啦 ，OK page number 呢個。咁drug allergy 呢一個咧又係啦，至少要1次啦 ，OK。咁嗱 ，doctor sign on 未 sign off 嘅呢啲又係1次啦，呢啲又係1次啦。咁呢度全部嘅 item 咧就係3次啦，走唔甩㗎啦嚇。佢嗰啲咩 route 啊、dosage 啊、名啊，今日嘅日期 frequency 都係3次，走唔甩㗎啦 ，OK 3次。好啦，我示範一下咯喎。哦，陳生美 call number 就11456986，咁呢個咧就係 Wallstop 藥嚟嘅，你見到個 label 啦，冇病人名㗎啦，你點樣都讀3次。好啦 ，page 1 of 1，咁個病人係 no known drug，係對呢個 penicillin 有敏感嘅。咁
咁咧 Doctor sign on 就係2022年1月20號啦，咁啊未 sign off。跟住之後到個 Tramadol 咯喎，我呢個 Tramadol 70，呢個 Tramadol 啦，呢個 Tramadol 啦，呢度醫生開咗75 mg，咁呢個100個 mg per ml，即係要計數咯喎，我陣間咧就會抽咧呢個嘅1.5 ml 嘅，咁啊 IMI，咁呢度都係寫住嘅 IM injection，咁個 frequency 咧大家成日都唔識得 check 嘅，個 frequency 係要 check 嘅，佢寫住 Q8，咁所以咧係8個鐘一次，就係0000啦，0800016000，OK 嘛，8個鐘一次。跟住之後咧，對完啦，你就可以咧係去對埋隻藥咯喎。佢嘅過期日子係未過期嘅嗱。我哋啲 IMI 嘅藥物咧，全部都係假設冇用過、冇開封過，所以只係會有 expiry date，係唔會有 open date 嘅。OK，clinical 咧 IMI 好少係會用完再用嘅，都係 disposable 一次性 one use 嘅啫。咁啊，但係雖然咧，當然你哋好多時候都用二手嘢啦嚇，咁我哋咧冇咁多物資啦。咁所以你哋記得啦。佢係冇咗個蓋，但係所以就需要用嗰個嘅 alcohol 咧，係去 disinfect 個橡膠嘅。咁啊對完第一盒就唔該你去抽藥，抽完藥咧就做第二盒咯喎。咁啊再嚟咯喎，陳生尾啦，開咩1456986，呢個係 Tramadol 啦，咁啲藥咧係 Tramadol 嚟嘅。咁啊醫生開咗75 mg，咁呢個100個 mg 2 ml，唔該你呢個時候就 check 埋你支針筒。係唔係1.5 ml 啦 ？OK， 你同個老師去對，係啦 ，eye level 呢個咧係1.5 ml 嚟嘅 ，OK。跟住咧就對到 IMI， 呢個 IMI 啦 ，Q8 咧就000816啦。咁今日1月20號嘅8點鐘未俾，所以俾得。好啦，就最第三盒咯喎，陳生尾康咩1456986啦 ，Tramadol 呢個75 mg 100個 mg per 2 ml，之後抽1.5啦。Miss 你望下，呢針咧係1.5 ml 嚟嘅，咁啊 IMI Q8。000008001600啦，咁今日1月20號8點未得啦，有冇問題？我 explain 應該冇問題啦，呢個 skill 我哋 AOM 石溫已經開始考到依家㗎啦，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去用無菌技術去抽，你係必須用個 alcohol swab 去 swab 你個橡膠頭，因為都係嗰句，我哋扮佢係全新嘅，咁但係佢始終咧都係二手嘢，咁所以必須用 alcohol swab 去 swab 咗個橡膠頭，再去抽藥，你咧。嗰個蓋啊，我唔該你就擺喺嗰個 needle cap holder 又好，嗰個 micropore 嗰度又好，你唔好咁高難度去挑針啦。有同學問我 Miss 我可唔可以挑針啊？就擺喺嗰張台嗰度，到時挑針，你隻手震到貓王咁樣點挑啊？我係可以俾你挑㗎，如果你可以你可以唔 contaminate 到嗰支針，我係俾你挑㗎。但係呢個我真係絕對唔建議啦 ，OK？ 咁啊單手去胡塗個針頭啦，然後咧俾藥之前啊，剛去個病人嘅時候咧。就唔該對多次藥名，問多次啦，打孖公仔個身份同埋嗰個藥物敏感事咧要孖公仔咁樣去問嘅，同個病人去解釋翻啦，呢個咧係一個止痛針嚟嘅，有機會咧打完之後可能少少阻脹悶啦，如果唔舒服同你講啦 ，provide privacy 啦，跟住之後咧你要指出個正確嘅注射部位，同考官講咗，冇同學仔會去主導嘅，老師係唔會去出聲叫你打邊個位，咁所以你自己決定啦 ，OK？ 如果你係揀打手臂嘅，你要 expose 個病人嘅手臂，口。加個手一路去 show 俾老師睇啊！佢咧係上臂外側肩峰突下面大概3個位置，一路用個手去指出你嘅打針位，一路個口佢話俾你知個 landmark 點樣去揾 ，OK？ 你係必須要口加手去做呢個嘅 landmark 嗰個 location。如果你係打大髀嘅話，你都要用個 mannequin， 你要個公仔嘅大髀，你要掹佢條褲啦、除褲啦，俾老師睇下你喺邊個度落針咧 ，OK？ 就係個股骨大粗咯，同埋個膝關節之間嘅3等份，其中外段外側。咁咧，如果你係打 pat pat 嘅話咧，你都要啦。打 pat pat 就唔用個公仔咯喎，你就用呢個半身嘅 model， 就係俾個老師去睇下點樣去揾個 location。咁所以咧就呢樣啦，擺喺手上去同老師講咯。我個手掌咧，我擺喺個股骨大粗咯，個食指咧就擺喺嗰個嘅腸骨前上棘，然後個中指擺喺個腸骨脊，中間個 V 字咧就落針位嚟㗎啦 ，OK？ 咁到時候咧你唔好諗住有得睇答案啦。透明呢個咧，我估叻嘅同事應該會有一啲黑色嘅膠紙黐咗佢㗎，即係你背咗佢啦，而家冇得俾你睇答案㗎啦。你決定咗打邊個位，你去 expose 咗嗰個 location， 就去望下，喂同老師講啦，呢個位置咧都冇紅腫嘅，皮膚都冇破損，我就喺呢個位度落針啦。跟住咧就用你嘅酒精咧就要消毒咩咧？就消毒呢個嘅棉花，老師會俾一個棉花你，即係平時喺個 lab 度練嗰嚿咧嚇，呢個你係唔需要執㗎，老師會有㗎啦已經。咁消毒完之後咧，打針之前唔該你 check 下個針筒有冇空氣喺度。咁一手去掹緊嗰個皮膚啦，我哋係要求大家咧係用一個2set track 嘅 method。咁咧我就會係有條片啦，又係默劇啦，咁大家欣賞下啦 ，OK？
呢個就用手個背咯，手背就係佢將嗰嚿海綿撥埋一邊，然後就係去打針咯。我假設已經 swap 咗㗎啦嚇，咁你咪要反抽針芯，睇下有冇血到。第二個方法 ，OK 係啦，用個手指公係第二個方法，用手指公就係將嗰個海綿拉埋一邊，然後就落針咯。OK， 落完針啦，你可以入3/2又得，入晒又得，然後咧就反抽針芯，然後就打藥入去，掹咗啲針啦，你就再去撳，就 OK 冇問題嘅 ，OK。留意翻咧，我哋個 Kidney Dish 咧係要係乾淨，唔好有太多垃圾喺度啊！如果你個 Kidney Dish 咁多嘢，然後抌啲針落去嘅話咧，咁老師就會話你有機會咧就會有機會 sharp injury 㗎啦。咁所以如果你有需要，唔該你攞兩個 Kidney Dish，一個 Kidney Dish 淨係愛嚟擺嗰支你打完針嘅嗰啲針落去，唔好咧去到 clinical 都係，去到 clinical 都係，唔好將啲針擺喺有好多紗布嘅位置嘅容器。如果真係咁嘅情況，你會點樣做啊？你可唔可以徒手去撈翻啲針出嚟啊？應該要點樣做啊？揾個血管鉗啦，係咪？係啦 ，OK。好啦，嗱，咁你咧打完針之後咧，你個針筒咧一係你有兩個 option， 擺翻去個彎兜，一係直接抌落去嗰個 Kidney Dish 嗰度。如果你係長臂猩猩嘅話，你係可以嘅，你係個手臂可及嘅距離啊，你係reach 嘅距離，你係可以 reach 到嗰個 sharp box， 定係直接抌落 sharp box 度咯。但係唔係嘅，大佬，你可能咧嗰個 sharp box 咧係好遠嘅地方咧，就唔可以條條揈我啲針咧，就唔用個容器咧就去抌，唔得嘅 ，OK。如果係 above 你嗰個 arm reach 咧，一定要用個 Kidney Dish 去承住支針，如果唔係好危險，有機會就揾呢度 sharp 㗎啦。抌完啲針啦，咁咧就睇下究竟嗰個部位有冇異常啦，就去貼翻塊膠布，呢個真係要貼，咁貼喺邊啊？就係貼喺你嗰個海綿上面啊 ，OK。咁咧然後老師講啦，就倒揼咗佢，可以用翻嘅咧會清潔翻佢，擺翻原位。咁啊，如果你係二部曲嘅朋友，即係你擺喺 Kidney Dish 嗰度嘅啲針，然後先再去 sharp box 嘅話咧，佢唔都要攞分咯。你唔係嘅，你係一步到位嘅，你係一打完就即刻 sharp box 嘅，冇問題㗎，都會俾翻晒啲分你㗎。OK，總之做啱就得㗎啦。好啦，簽名嚇，唔該你又係啦，簽一半，老師簽一半啦，呢個冇問題啦，係咪？你簽一半，老師簽一半啦，中間唔應該俾條橫線個老師啦。然後就報告翻我咧就睇下個病人個情況點樣樣先，睇下佢有冇我會30分鐘之後啦，去睇個病人嘅情況嘅，睇下個藥效點樣樣啦。咁啊同老師報告翻我咧係幾好，同個 patient 咧打支止痛針，咁樣覺得個傷口位置都冇乜特別異樣嘅，個病人都冇特別 complain 嘅，咁啊搞掂㗎啦。咁就有時間證嘅有兩條問題我問你咯，係啦。好，呢一個 IMI 有問題先，應該都相對上容易啲㗎，呢一個就。頭先問唔切，咁犀利嘅？請問 Foley 冇菌 set 倒藥水就整濕台布，係咪一定要開新 set？因為係布，唔係。咁你咧，如果你都係嗰個問題啦。總之，如果倒得好犀利，倒得濕得好緊要嘅話咧，你冇地方俾你去擺啲乾嘅物品咧，咁你咪嗱嗱聲開嗰個新 set 咯。但係如果你話係點咗少少嘅就唔緊要啦，呢啲就。請問海綿消毒嘅方向係打圈 ，OK？ 打圈由內向外咁樣消毒。咁消毒嘅直徑咧就係成個海綿嘅直徑啦，5cm 啦 ，OK，5cm，但即係基本上成個海綿嘅直徑由中間咁樣向外消毒就可以㗎啦。唔好消毒完之後就會掂翻你打針嘅位，然後你打針咪污糟咗你會漏針嘅位咯。舊藥水倒轉抽水好容易漏水出嚟，都知道嘅呢個冇辦法啦，佢都有啲客觀去講，咁盡力啦。打超過11秒，我哋係唔會咁樣出嘅 ，OK， 我哋唔會叫你咧去打11秒咁變態 ，OK。股份大粗咯，可唔可以英文講？梗係可以啦，我哋會 welcome 你㗎 Greater Trochanter 啦 ，OK。可唔可以拎埋個利氣箱喺自己附近係可以嘅。推氣嗰時咧，如果推嗰時真係有一滴咗出嚟，咁可以點樣算？驅氣嘅時候咧，你哋咧係要吸翻個蓋去驅氣㗎。咁所以咧，通常咧，如果你哋發覺，咦？有機會可能抽多咗喎，咁有機會個蓋咧食唔到啲藥水喎，有機會可能你執支針筒嘅話，就唔該你開翻個蓋，對住一個嘅容器啦 ，Kidney Dish 啦，擠翻就多餘嘅藥水，再吸翻個蓋咯。但你話唔係嘅，可能抽多少少啦，可能0.12 ml少少啦，咁你個蓋係可以 hold 得住嗰啲 extra 嘅藥水，你推出嚟嘅時候咧，佢唔會喺個蓋度流出嚟嘅話咧，咁係冇問題嘅，咁你咪可以繼續 go ahead 去驅氣咯。OK， 咁所以你係兩個做法，所以建議大家去抽藥水唔好抽太多。有 pattern 咧嘅同學仔問我，Miss 可唔可以抽多2-3 ml啊？我2-3 ml
之後咧，呢、一個幫我啲樣，咁啊同呢個對啦 ，OK 同呢個對啦，醫生又簽名嘅 ，OK。哦 atrophy HM 呢個 atrophy HM 就6個 U，然之後嗰6個 U 就10條TDS 加 Norte 個 TDS 加 Norte 好啦，吻合啦。咁睇下啦，今日嘅1月20號8點鐘未俾，要俾嘅，個醫生咧係 sign on 未 sign off 嘅，咁啊搞掂啦，咁你就可以做完成咗呢個初步審視之後咧，你就 hand hygiene 同個病人去打招呼啦。問下個病人啦，佢有冇敏感㗎嚇？佢有冇佢睇下佢呢個你要睇嘅。同老師講啦，佢個床頭咧係冇禁食牌嘅，同埋咧有機會個 case 咧係唔係第一次打㗎嘛？佢有機會可能打開㗎嘛。如果打開問下個病人咯，你上次打針嘅位喺邊度啊？你就避開嗰個位置啦 ，OK？ 3樣嘢要做，問下個病人有冇敏感，望下個床頭有冇禁食，睇下個病人有冇打嗰啲針，然後你就可以 hand hygiene 出去執嘢啦。咁一樣啦，你唔需要執個 sharp box。呢啲都唔需要㗎啦 ，OK。咁你係需要執嘅咧，就係啲針啦，嗰隻藥啦，都喺個床頭嗰度㗎啦。咁啊，棉花啊，alcohol swab 啊 ，kidney dish 啊，垃圾紙袋啊，離子嘅 CMS 啊，同埋就係膠紙鉸剪啦。嗰個 sharp box 同埋嗰個棉花咧，就會喺 bedside table 有㗎啦，已經，所以大家係唔需要去執嘅。出到去咧，我哋係會俾啲陷阱你嘅，有呢隻嘅 Terumo 啦。OK， 呢隻咧係錯誤㗎，大家唔好執呢隻，記得係執 insulin 呢一隻啊，你平時練開嗰隻啦嚇。唔知點解係真係咧叻嘅同事問我，年年都會有同學執錯嘅，我仲擺唔擺出嚟？我梗要擺啦，呢啲咁緊要嘅嘢點可以執錯㗎 ？OK，咁所以我哋會擺呢個出嚟，咁自己留意翻啦。我唔係我問陰你啊，我啲提點咗你㗎啦嚇。咁就 check 翻嗰個物品嘅有效期啦，包裝完整呢個真係一定要需要食。好啦，有效期啦，包裝完整同埋有冇受潮破損。咁你要對呢個 insulin syringe 題對翻啦，佢係一個 insulin syringe 嚟嘅，咁呢個就100個 UI。咁另外咧嗰個藥咧就同 IMI 唔同嘅，同 IMI 唔同係乜嘢咧？我哋 IMI 係假設係全真，所以定得 expiry date， 但係10條咧係假設有用過㗎啦，所以必然一定係會有 open date， 即係佢一定有 expiry date 再加 open date。咁我哋 open date 裏邊幾耐可以去用啊？啱啦，個波掉落去，眼瞓嗰啲人都掉落去，差唔多我都應該會啦。你唔好望啦，你望就實心軟㗎，啱啦。哇！幾多日啊？幾多日之後可以去用？28日。係啦 ，OK， 28日啦，正確啦嚇。咁大家記得啦，係28日啦嚇，你唔好話1個月啦。我唔接受1個月就4個禮拜啊 ，OK， 4個禮拜可以嘅28日，但係一個月30日有機會，咁所以就唔接受呢個生日唔接受。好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咧係執完嘢翻嚟啦，咁同老師係去對啦，係咪？咁啊要對嘢咯喎，我對一次俾你睇啦嚇。嗱呢個一樣啦，陳生美呢啲咧個名係要對3次嘅 ，OK，page 1 of 1呢啲係對1次啦，個 drug allergy status 係對1次啦 ，Dr. Sign 未 sign off 嘅其實係對1次啦嚇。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嘅 drug 嘅 dosage 嗰啲就對晒3次，時間期都要對晒3次 ，OK。陳生美啦 ，call 咩4569861，咁呢個咧就係冇病人名嘅，咁啊 page 1 of 1啦 ，no drug allergy 啦。咁啊，醫生咧就係1月20號嘅2022年 sign on 就未 sign off，呢個 atrophy， 呢個 atrophy， 呢個 HM， 呢個 HM。咁醫生開咗6個 unit 嘅，咁呢個咧就100個 unit per ml， 我陣間就會抽6個 unit 㗎啦。呢個係 SC， 即係 subcutaneous injection。咁咧 TDS 加 Norte 嘅 ，TDS 就係等於081217，咁 Norte 咧就等於夜晚嘅2100。好啦，咁今日1月20號嘅8點鐘未俾，所以俾得。跟住咧完成咗第一盒啦，仲有支藥未對㗎嘛？支藥嘅就係個 expiry date 啦，2028年啦，仲有佢嘅 open date 係2025年嘅3月20號 ，within 28日啦，大家唔好撈亂咗，唔係 within 24小時啊嚇 ，OK。好啦，對完之後咧，你就可以用個 alcohol 去 swab 咗個橡膠頭，然之後就係去抽藥啦。抽完藥咧又嚟第2盒咯喎，咁你抽藥嘅期間咧，個蓋就擺喺度先啦。咁你咧就驅氣嘅時候，你係可以咧唔吸翻個蓋去驅氣㗎啦 ，OK？ 咁你話有機會擠到嘅，譬如抽多咗，你驚有機會擠濕整濕支針筒嘅話咧，咁你咪將支針筒向下擠落去嗰啲嘅垃圾紙袋咧 ，kidney dish 將多餘嘅藥水擠走佢先，跟住之後先你再去吸翻個蓋咯 ，OK？ 呢啲就自己要去練㗎 ，expect 你哋會練得到。18分鐘做呢個 skill， 你諗下18分鐘喎，係咪好誇張先？咁即係換句話講，我哋可唔可以俾你個 bubble 咧？都係嗰句，我哋 standard 就高好多啦，18分鐘喎，係嘛？差唔多20分鐘咁樣嘅感覺喎，所以大家就花多少少時間去驅氣啦。雖然我啲內科嘅我都解釋咗
候都要啲時間嘅，15分鐘應該都做得到啦。OK。好啦，咁第二下啦喎，就陳生美啦，康咧456981啦，呢個係個病人名嘅。咁咧就 atropine HM 啦，呢個 atropine HM 6個 unit，咁呢個咧係100個 unit per 1 ml。咁咧我抽6個 unit 即係3小格啦。老師請你望一望下，呢個係3小格 ，OK 係啦。同時係對翻呢支藥，要即刻去對翻嚇。喺呢個時候對嗰個 unit 嘅時候咧，就已經係要同呢個咧就係去對翻我哋星星對翻個星星。好啦，subcutaneous 呢個係 subcutaneous injection，咁啊 TDS 咧就即係081217，安皮咧就2100，咁今日20號8點鐘未俾，所以俾得。第三份咧一模一樣咁樣去做，記得啦，對個 unit 嘅時候，即刻對埋支針係真係6個 U 3小格，係6個 U 3小格，你唔好同我抽咗60個 unit 出嚟啊嚇 ，OK？ 呢個時候應該發生啲咁嘅事㗎啦 ，OK？ 好啦，解咗之後咧，咁你咧就係去幫個病人露出正確嘅注射部位啦。嗱，公仔咧，我喺個 lab 嗰度咧就循咗一個圈，大概有2隻啦。一個咧個肚臍乜都冇嘅，另一個咧個肚臍好多嘢喺度嘅。咁啊唔該你哋啦，即係咧我又唔知道，即係如果你可以嘅話啦，譬如佢話我咧上面打嘅位係呢個位嘅，咁你咪隔一隔咯，2-3 cm 呢個位都得嘅。你話我想揾隻呢打對角嘅，咁你咪打對角呢啲位咧，冇理由揀呢個 stop 埋嚟打㗎嘛，你冇理由揀呢一個stitch 嚟打㗎嘛，係咪？係啦 ，OK， 同埋我哋要避開呢個肚臍嘅幾多啊？嗰個色仔掉出去，唔好望啦，你望我心軟啦，拋出去啦，係啦，好似一個嘅繡球咁樣，係啊，點啊？離開個肚臍幾多嘅範圍可以打針啊？5 cm。冇錯，呢個非常之好答案，就係5 cm 啊！你唔好同老師講一個拳頭啊嚇，呢個 layman 嘅答法嚟嘅，我哋係離開個肚臍5 cm 嘅位置。OK， 好啦。跟住之後咧，就打之前啦，就同老師講啦，呢個係冇異樣嘅。如果對住個 stoma 都同老師講冇異樣咧，咁真係好難接受咯。咁啊用嗰個消毒嘅酒精棉咧，就係去消毒嗰個海綿。海綿咧，我哋講緊係消毒咧嗰個嘅直徑嘅5 cm。咁即係換句話講，譬如呢一個係個海綿啦，其實呢個咧即係你消毒晒呢個成個直徑，應該係咁樣，應該咁樣做先至啱。Sorry， 我哋應該咁樣做嘅 ，OK。嗱，你咧係應該打圈咁樣消毒嘅，咁樣一個海綿都嘟嘟嘟嘟咁樣消毒晒成個直徑啦，咁就 OK 啦。唔好擺翻手指落去呢個位置啊！唔好消毒完之後喺度搞呢個位置啊，唔可以。如果你唔小心揩到嘅話，唔該即刻攞嗰個海綿再抹翻好佢。打之前就望下個針有冇空氣啦，然後咧就係一手咧就係用一個搣起個脂肪嘅動作，另一手就去打針45至90度插晒佢個皮下就已經 OK 㗎啦，然後就慢慢打針，打完針之後就揼翻落去個彎盤。我哋又嚟睇法劇啦，咁睇下先啊嚇，點樣可以 remove 咗呢個？睇下先，呢度有啲咩揀嘅咧？係啦，你點樣可以模仿翻？係啦，個 kidney 要乾淨啊，方便你揼針啦。你係咁樣樣嘅啫，就係咁樣捏住 ，OK。我係而家攞嚿海綿俾你睇，咁樣捏住得㗎啦。同老師講我會捏喺佢個脂肪就得㗎啦，唔需要做太多動作。然後就直接打針，打完針咧你就掹針，然後咧就係去撳住。同老師講我會撳住30秒嘅 ，OK。咁一樣啦，你啲針咧係可以直接擺落去個彎盤又得。或者你可以咧直接抌落去個 sharp box 又得，要係你手臂可及嘅距離之內。如果你個 kidney dish 好多垃圾㗎，唔該你小心啲啦嚇，唔好啦，你揾到一個乾淨嘅 kidney dish 去幫你。咁有同事問我話，Angela 年年咧打 IMI 10條咧都血流成河嘅喎，咁點啊？我話18分鐘喎，咁咪照俾佢止完血之後再嚟過咯。咁我話係咪真係要抽翻晒啲針啊？咁梗係啦，唔通攞住之後有自己血嘅針去拮到 patient 啊？咁呢個係唔 make sense 嘅，咁所以係啦。如果真係唔小心拮親手嘅話咧，止咗血先，然後就喺你有限嘅時間之後再抽翻支藥，就做翻你嘅3合5對。咁所以換句話講就唔好拮親手啦 ，OK？ 係年年都會有㗎，我一定會鬧爆你添啊！我哋知。咁啊用30秒咧就撳住嗰個注射部位啦，唔好去按摩。同老師講，我唔會按摩嗰個位置嘅。打完之後拎走嚿棉花，OK 啦，佢都冇流血嘅，冇滲漏嘅。唔需要黐膠布 ，OK。然後老師講垃圾會抌咗佢，啲清潔會用翻佢會清潔佢擺翻去原位，跟住就將個 sharp box 就將個 sharp 嗰啲針咧就抌落個 sharp box 嗰度，都係擺喺床頭。如果你話一開波就已經將我個 sharp box 擺埋好近我自己得唔得嘅咧？係可以嘅 ，OK。咁呢個頭先同學仔有啲 suggestion 啦，你哋自己去諗下。咁啊
揀咗之後啦，咁你睇下啦個病有冇唔舒服啦。如果你俾啲 patient education 佢啦，因為 atrophy 啊嘛，你有啲俾啲咩 patient education 佢啊？嗰個色仔等佢嗰邊合埋眼，唔好望啦，等過去啦，哇！好微妙嘅距離呢個，好似好近乜但係即係隔離嗰度。咁我哋點解有啲咩可以平靜個病人吸入之後嘅情況？點樣可以同佢講啊？紅腫熱痛，咁你咪可以睇下咯。可以睇下個病人佢有冇，你可以睇下個病人嗰針口，可以問下佢痛唔痛啦，係咪？可以提點下佢啦，記得要食嘢喎，因為呢個係一個胰島素針嚟嘅喎，係咪 ？OK，記得食嘢啦，就係咁樣啦。咁有同學仔都問我咩時候咁個血糖咧，究竟幾多先可以打針啊？我哋其實講咧，正常嘅血糖值係4啊嘛 ，OK， 4以上就可以打針咯。但要加一啲嘢嘅，加嘅條件咧就係個病人咧，佢係冇禁食啦，佢嘅飲食狀況係正常啦，佢唔係話嘔吐緊啊，或者係食唔到嘢冇胃口啊 ，OK， 咁所以就唔該你啦，血糖再加埋個病人嘅個胃口情況 ，OK。同埋佢有冇禁食啦？咁應該就係這樣子啦。如果我哋有嗰個 I/O chart， 即係我哋有嗰個牽食 chart 嘅話，佢點解嗰啲牽食 chart 喎？點解你冇擺到咧？先再望下先啊！嗱，呢度簽名啦，你簽一個名，老師簽一個名。我哋而家即刻望一望下嗰個嘅 I/O 嗰個牽食 chart 先。我印象之中咧，呢個 skill 咧係有一張牽食 chart 嘅，我睇下先啊。係啦，會有嘅。咁到時候咧就唔會好大整蠱嘅，唔會話4.0啊嗰啲咁 borderline 令到你不知所措嘅一啲嘅數值就唔會嘅 ，OK， 係好明顯㗎啦，一定係要打㗎啦，基本上唔使打就唔使考啦，係咪？咁就睇翻個時間期啦，2022年1月20號嘅7點鐘，7:45，佢嘅數值咧血糖咧就22個 millimole per liter，就係咁樣佢對咗個 I/O， 咁樣佢對咗個 牽食 chart 就係咁簡單，有冇問題先呢度？好啦，我哋搞掂咗一個 skill，咁睇下你哋嗰個嘅有冇問題想問先呢度？請問 IMI 10橋係咪需要搖勻？呢個你要睇翻隻藥咯。如果本身隻藥係有沉澱物嘅話，有沉澱物啊 precipitation 啊，你咪熬勻佢咯。但如果係清澈嘅話，係唔需要熬勻佢嘅。你呢個熬勻咧，我估你係可能係講緊10橋一啲嘅 insulin pen 嗰啲胰島素筆咧，佢有啲係奶白色咁樣嗰啲啦，就會熬勻佢嘅，或者可能係一啲嘅insulin 咧係奶白色嘅。我哋基本上考清澈嘅嗰隻 insulin 咧，因為冇加呢個 step。如果打6個 unit，可唔可以抽多於7？透過推針，俾人 override 咗喎。如果你抽多個 unit 嘅話，咁你咪可以推翻走多餘嘅藥水咯。咁你咪對住一個吉嘅 kidney dish 或者對住嗰個垃圾紙袋啦，唔好咁近個垃圾紙袋啦，嗰啲距離咪擠走佢咯。抽藥水嘅時候抽咗藥，見有 bubble，可唔可以推翻落去？壓走個 bubble再推可以嘅。嗱，如果你支針係插住咗嗰個嘅玻璃樽，你想來回咁樣去抽藥係可以嘅。點解啊？因為我哋 sterile to sterile 啊嘛，針筒係 sterile 嘅，嗰支玻璃樽入面嘅藥水都係 sterile 嘅，咁咪可以 sterile to sterile 來回咁樣去將嗰啲 bubble 推走，佢冇問題嘅 ，OK。重複幾次都可以嘅。lab 嘅 ampoule 個口抽嘅時候會滴水出嚟，知道嘅。嗱，我相信啦嚇，應該 lab 嘅同事到時候咧揾啲靚仔少少嘅玻璃樽出嚟幫，即係做一做考試嘅。咁如果病人咧牽食6有 MPO 但係 exact match， 哇！呢個下一個你喺邊度嗰個？你掉合埋眼掉。你答佢不如。如果個病人牽食係6，有 NPO 但係 exact match， 應該點啊？唔使打係咪啊？會撲啊嘛，係啊，對自己有啲信心啱嘅。就算佢係 exact match，但係個病人禁食啊嘛，你打完佢咪血糖低咯，你咪唔打 ，OK？咁所以大家記住啦 ，NPO exact match 係唔打胰島素針，口服嘅糖尿藥都唔會俾㗎啦 ，OK？記住咯喎。咁但係你問我啦，考試會
會唔會出 MPO Accept 咧啊？梗係唔會啦，仲有人哋唔使打。好啦，三行啊，小心啲啊，你唔好入低喎。唔好講我壞話。三核5對，使唔使睇3次牽食嘅數值？呢個唔需要，你對過1次睇到佢個而家佢牽食咧above 4就已經 OK 㗎啦，好，呢個就唔需要嘅。牽食above 4就 OK， 睇過1次就 OK 啦。請問 IM 10Q唔使 recap？ 你話邊個問緊呢條問題？我真係要編佢出有名㗎啦先。邊個嚟嘅呢個？問我係咪唔使 recap 直接入 chat box？ 哦。我認住你啊！你答佢啊！可唔可以 recap 啊？係唔可以 recap 啊？知唔知啊？唔可以 recap 啊！咁你咪會拮到手咯。喂，我想講咧 ，IMI 同埋10Q一路講嚟講去咧，但係打完之後唔會 recap， 你而家仲嚟講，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失敗咯。OK， 有冇搞錯啊？好驚咧！原來我哋個名喺度。頭先問次執完嘢翻嚟，使唔使對多次病人名？咁梗係要啦。打針前定係打針前先要對？我可以嘅，總之你打針之前對就可以㗎啦。OK， 我唔理你係即刻翻嚟即刻對又得，或者你臨到去病人之前打針先至再問個病人名，有冇問咁係可以。OK， 咁呢個總之你打針之前就係要去對㗎。OK， 你唔可以。執完嘢翻嚟就唔對病人名啦，你唔可以打完針先去對病人名啦。IMI 計數會唔會好難？都係咁計。理論上應該我就梗係覺得唔難啦，係咪？我都唔知㗎嘛。我上次問你哋喎，你哋100 ml 唔係100個 mg 2 ml， 然後而家要75個 mg 即係幾多 ml 咧？你都係計唔掂喎，難唔難啊？你覺得？呢條都難，咁好難啊 ！OK， 你如果好難咧，乖好輸人去。請問 IMI 同10Q係咪唔使飛針？嗱，呢一個咧係一啲 technique 嚟嘅，因為咧打 IMI 我唔知有冇分享過啦，就係我同學仔佢我開始出實習我係學生嘅時候，個同學仔幫我非常打針咧，佢發覺個皮好韌啊，佢一落去發覺咁韌嘅，急唔到支針入去嘅，掹翻針出嚟喎咁樣，痛㗎嘛大佬。咁所以咧，你話佢需唔需要飛針咧？尤其啲皮膚比較韌嗰啲 patient 咧，你係真係需要咧係有少少距離咁樣去飛落去嘅。咁但係呢個係 optional 一個 technique 嚟嘅，啲皮比較韌嗰啲你可以飛針。咁但係你考試都係嗰句，你手震啊嘛，係咪？咁你咪支針就唔好攞咁遠喎，你拉喺度好厚咁樣就飆埋佢啊，唔需要㗎。OK， 我哋知海綿咧係腍滋滋㗎嚇，係啦 OK， 呢啲唔需要嘅。但係呢個你唔做飛針咧係唔會俾人哋㗎 OK。如果抽多咗藥，抽少咗藥可以點樣做？抽多咗嘅話咧，就IMI 嘅話咧，就掹開個蓋，將多餘嘅藥水擠落去嗰個嘅 kidney dish。如果10Q嘅 insulin 啲針都係啦，你就掹開個蓋，對住個 kidney dish 擠走多餘嘅藥水，個針頭向下啦 ，OK。如果抽少咗嘅話咧，就唔該你去 swap 翻，用 alcohol 去 swap 翻呢個橡膠頭。然後就再插翻同一啲針入去，就再抽，唔需要你去特別去換針頭啦。但係如果你話來來回回IMI 來來回回就唔好啦 ，OK。我哋都係 expect 你1次左右啦，你寧願抽多少少啦 ，OK， 抽多少少啦。你2次左右應該都夠你抽到藥㗎啦 ，OK。IMI 通常咧，Ondansetron HCl 係唔係需要開粉？我呢個 Supreme 嗰隻唔需要，我哋冇咁刁鑽 ，OK， 我哋都係一個 no surprise 嘅 policy 嚟嘅 ，OK， 我哋唔希望啲好驚嚇嘅嘢，平時都冇你開抽藥粉，突然間俾藥粉你去開咧，就唔會咁樣樣 ，OK， 我都唔想俾人咧投訴到我咧，可以喺度做啦 ，OK， 冇可能呢回事。想問下 Miss 係咪10Q要先要搣起嚿肉 ，IMI 需唔需要？呢個冇名啦，就黐線啦。咁你話咧係咪？我啲視頻都俾你睇㗎啦 ，IMI 係 descent track 啊嘛，係咪
喎，頭先食咗個同學仔出多次嗰個reset track 啊嘛，咁你梗係唔係搣起嚿肉啦，你係將嚿肉換埋一邊啦，咪就係咁樣樣咯。OK， 你咪將你個手背嘅位置擺落個棉花嗰度，咁樣樣啦，呢個就已經係做到㗎啦 reset track。或者你第二個方法嘅，就用手指公搣住佢咯，呢個就係 IMI 咯。咁但係如果你係10竅嘅話咧，10竅咪就係拎起嚿棉花，即係搣住嚿棉花咯。你輕輕做樣得㗎啦 ，OK？ 因為知道嚿棉花都唔係好腍滋滋嘅，即係佢都好難去搣得起啦。即係但係個 concept，我哋希望有個 concept 就 OK 㗎啦。好，係咁。嗱，自己留意翻啦。好，我哋下一個先。好啦，IB， 頂住啊，頂住啊，兩個就係啊，頂住啊。即係講得同啲考官啊，淨係講呢6個 skill 喎。我諗住講2個鐘嘅啫嘛，講我4個鐘啊。哇！滴晒汗真係。好啦，咁啊嗱，呢個 IB fluid 啦。我哋一開波就要核對啲衣足啦，係咪？同埋要甚至嗰啲嘅體液啦，嗰啲唔係體液嗰啲輸液啦。咁咧，我想講個 setting 俾你哋聽先。到時候咧會有啲咁樣嘅鹽水掂咗喺度，或者葡萄糖水啦嚇。咁咧嗰個罐嗰個樽嘅背後咧，唔知睇唔睇到啊？佢有 label 㗎，寫住咧就係矽原10ml 嘅藥水 ，OK。咁所以大家咧就好擔心啊，咩事啊？如果上一支水咧都仲有好多剩喎，咁點算啊？咁我要唔要咧？喺嗰個舊嘅 IO 紙嗰度咧，去刪減人哋本身落嘅藥水啊？唔需要啦 ，OK。因為我哋一黐咗張 label 話俾你知道，呢張咧就快落完㗎啦 ，OK，得翻10ml㗎啦。換句話講，你出去執嘢，你 prime 得嗰條喉翻嚟咧已經落晒㗎啦 ，OK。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去解決大家嘅疑慮啦。咁你可以嘅，你可以咧就去望下呢支咧就剩翻10ml，同先講一講就係即係話咧差唔多落完，我要準備定一支新㗎啦。咁另外咧就係、收翻埋佢先，呢一個就會係嗰個嘅嗰個 setting 啦，你見到啦 ，OK。咁呢個係佢咧就有個嘅 spray 啦，有一個嘅 IB stopper 啦，另外本身吊住條水啦，就係咁樣駁住個 micropore，就係咁樣樣啦。咁呢個就係你個假手，到時就會喺度咧 disconnect 咗舊嗰啲水，然後駁翻啲新嘅上去，就係咁簡單。呢個就係個 setting，OK 唔 OK？好唔好？OK， 好啦，收翻先。好。咁咧，我哋去下一步啦。嗱 ，check 嘢咯喎，咁我哋 check 得比較多少少啦，今次。咁我哋要 check 嘅咧就係prelim check 點樣 check 咧？對3張字啦，俾我去 same patient 啦 ，OK。跟住之後，呢、個醫生嘅醫囑 IB fluid 2D1S 同呢個 MAR 紙係吻合嘅，呢、個第2步啦，第2步 ，OK， 第2步啦，第2步。第3步咧就係、你要睇下今日3月2號嘅8點鐘俾咗未俾啦，睇下醫生 sign off 咗未啦 ，sign on 咗未啦，係喎，今日要俾未俾喎，最後睇埋個 IO。望下啦喎，佢咧就對上3月2號嘅12點鐘俾咗啲 D5，咁咧呢個已經係 complete 咗個 cycle 啦 ，D5 NS， 咁所以咧我依家咧下一支就要俾條 D5 佢啦，都係 OK 4部曲，對名、對醫生嘅醫囑同嗰個 MAR 紙係吻合嘅，對下今日呢個時間俾咗未，要唔要俾？最後睇埋個 IO 紙。你係應該要落啲咩水？記得睇翻時間日期啦 ，O 唔 OK？ 好啦，咁對完啦，然後就係 hand hygiene 去 approach 個 patient 啦，咁問佢啦，問佢叫咩名啦，對一對個手帶啦，同佢解釋你係邊個啦，解釋翻頭先咧你同落緊條葡萄糖水差唔多落完咯喎，咁應該同佢換嗰啲新嘅，你個針口位痛唔痛啊？問下佢，我唔痛，你眼睛你自己望下呢個係個針口位啊，個針口位都冇滲漏冇出血嘅。然後咧問下個病人你有冇過敏史㗎？有冇對於酒精膠布藥物敏感啊？冇嘅。好啦，望下支水先，係喎，呢個係吊緊條 D5，記得啦，呢個好緊要啊嚇，要同個 IO chart 去對啦，係喎，呢度寫住係 D5。咁所以咧兩個咧係 match 嘅 ，OK， 要對翻呢兩個係 match。
望埋個背脊啦，哎呀，佢已經就快落晒啦，要換水啦 ，OK， 就係咁樣樣。你呢支水咧個 IV set 咧係唔會黐住個 open day 個 IV set 啊，開咗幾多日啊咁樣樣，唔會嘅 OK， 你唔使理㗎啦。總之 IV set 同埋嗰啲水咧預你要換過晒啦，你唔好諗住就淨係吉支新嘅水上去，咁就考驗呢個 skill 係冇可能嘅 OK。好啦，咁啊出去執嘢啦，嗱個 patient 會有支 IV stand， 你想自己執多支都冇問題嘅。咁我哋揀一個嘅 simple 嘅 IV infusion 啦，然後你嘅 solution 啦，你嘅 alcohol swab 啦，你有需要嘅你可以攞埋呢個 drip stand 啦。shot box 唔需要㗎，床頭會有嘅。咁啊睇下有啲咩要執先。咁啊大致上咧用你個 microphone 啦，係咪？咁啊大致上就是這樣子啊，同埋呢一個 label， 呢個 label 你唔執咧就會扣嗰個嘅即係嗰個物料準備嗰度咯。OK， 唔會死嘅，你唔會踩星星嘅，但係就扣啲分咯。咁執晒咁多嘢執啊，呢個就唔係咁抵啦嚇。呢個係貼紙嚟嘅，到時候。咁呢個就我哋黐個 IV infusion set 就係一張就夠㗎啦。OK， 好啦，我哋睇下先 IV fluid。好啦，執完嘢翻嚟咯喎。咁啊可以俾你望下咧，提點下應該係話，你個 simple IV set 就係呢一隻，即係你平時喺 lab 見開嗰隻啦。咁同老師去對咧，佢咧除咗對佢個過期日子之外啦，個名喺邊度啊？咪就係呢個咯 ，administration set 咯，你見唔見到？呢個 administration set 咧就係佢個名啦。記得對埋個 drop factor 20 drop per ml， 因為有啲 set 唔係20 drop 噶嘛，係咪？好啦，班長完整個實條破損啦，咁就搞掂㗎啦 ，OK， 係啦。咁啊，你開嘅時候咧，你可以咧就順手黐埋呢一個嘅 IV infusion set 個 label 上去條喉仔嗰度咯。你唔會黐喺個 chamber 嗰度啊？請問？唔會啦，係咪？跟住黐條喉咯，黐喺 chamber 點樣睇滴速啊？係嘛？好啦，咁啊，跟住即係就3核5對啦。咁咧就做一次俾大家睇咯喎。我記得咯喎，個名咧又係對3次啦。page 1我對1次啦。normal drug 對1次啦。咁啊，醫生嘅sign on 呢啲係對1次啦嚇，對1次。好啦，跟住咧呢一個 solution 係對3次。今日嘅日期未俾嘅，就係要對3次。仲有呢一個 IO chart 打個星先，係3次都要對。OK 唔 OK？ 好啦，示範一次俾你睇啦。陳旭 column 咧就係24892685，咁咧就呢個就冇俾人 label，我哋對 D5 我係 D5，呢個冇俾人 label 嘅。咁咧呢個 page 1 of 1啦，就 no drug allergy 啦個病。咁咧Doctor sign on 未 sign off， 醫生開咗 2D1S， 嗱記得啦 2D1S 我又打個星先。呢一個咧呢個星星啊，同呢個星星咧就係大家喺呢個位置咧，就係要做一個 matching 啦。2D1S 睇下個 IO chart 先。醫生咧喺3月唔係醫生啊，同事咧就喺3月2號嘅凌晨10點鐘俾咗啲 D5 佢，咁所以咧我今次咧都係俾個 D5。老師你望下，係啦，好似啲好奇寶寶，呢個係5% 嘅 glucose 啊，即係 D5 啊，係啦 OK， 咁咧就500 ml 啦，就望下啦，呢個係500 ml啊。咁另外咧就係個 IV fluid 喎，呢個咧就係 IV intravenous infusion， 就即係 for IV 嘅，呢度見到嘛？呢度有寫。如果係 sodium chloride 呢度有寫嘅 intravenous infusion， 好冇？係啦，然後就 Q8 咯喎，點對啊 ？Q8 就係000816啦，8個鐘一次嘅。咁今日3月2號8點鐘未俾，所以備得。仲有睇埋啲水咯喎，expiry date 係邊嘅咧 ？expiry date somewhere 啦嚇，睇下先。喺呢度2026年未過期嘅，仲有個包，仲有嗰個咧，佢咧係清澈無沉澱物嘅，咁你就可以咧就係去。準備支水啦 ，OK， 咁你咧就係 remove 嗰個石子啦，然後你中意嘅你可以去唔 swab 嗰個橡膠都得，因為 suppose 你冇 high 到咧，你唔 swab 個橡膠係冇問題，因為個橡膠係 sterile， 但係你唔係我 high 嘅期間咧我 high 到喎，咁我可唔可以 swab 下佢啊？係可以嘅，我可唔可以係咪都 swab 佢啊？都可以嘅 ，OK， 係啦，咁啊咁咧你睇下點樣去 prime， 因為我哋又係開會啦，然後咧又係發覺咧原來咧，我哋有同事有好多唔同嘅做法啦，咁樣樣，我俾大家睇下點樣去做啦 ，OK？ 又係默劇啦。首先咧就係將嗰個 chamber 啦，擠1/3到1半嘅水啦，跟住之後就開個 clamp 啦，然後咧就揸住個尾端啦，就係等啲水去流到去個 Y port 位就停個 clamp。呢個係我嘅做法，呢個我嘅做法，大家可以跟啊，你唔跟都得嘅，冇所謂。好啦，咁啊停咗先 ，OK？ 你見到去到 Y port 位停咗啲水，跟住我就會彈嗰個 Y port 嘅 bubble。Y port bubble 係一定要彈走佢，O 唔 OK？ 係啦，一定要彈走佢。
好啦，彈走晒啲彎曲 bubble 咯喎，咁你望多一次喎，成個 tubing 有沒有 bubble 咧 ？OK， 望下咯喎。咁啊老師就話咩？我哋係咪會將啲嘢冇嚟冇去㗎？係啊，佢哋可能真係會冇嚟冇去嘅。咁所以咧，你就唔該做埋呢一樣嘢啦，就係咧將個 clamp 咧就鬆咗佢，就接咗一半先啦，鬆咗佢，跟住咧將個 clamp 咧就移一移開先，望下個 clamp 位有冇 bubble。呢個我都係今年先至學識嘅，因為平時咧好老實講，我哋去 set 呢個 IV set 咧，理論上我覺得 bubble 啊應該就除非開得好慢，有機會出嘅 bubble 啦。咁但係有同事就話佢哋係會咁樣去做嘅，咁樣，所以我哋都 align，即係大家同學仔都留意翻呢一步啦。我冇 OK 先，望多一眼先，望多一眼先，有冇問題㗎呢一度？望多一眼先啊嚇！將條喉接住佢，等佢唔好漏水啦，然後打開個 cam， 將個 cam 咧向上推，望下個 cam 本身有冇 trap bubble， 接住就好啦。鬆開個 cam， 向上推，然後望下條喉有冇 bubble， 冇咧就 cam 翻好佢。OK， 跟住之後就 prime 埋咧嗰條喉直翻嗰一橛嘅空氣 ，prime 埋佢啦，咁就開翻個 cam 咯，就 prime 埋佢。咁我就通常都係咁做，啱啱好啦，唔滴水就搞掂啦。OK， 唔係嘅，第二個方法就係咧唔係喎有 bubble 我咩事？咁我可唔可以開蓋去滴水？係可以，呢個第二個方法，你可以就直接開蓋，但係記得咯喎，你嗰個咧啲水要揾個 kitty 盛住佢啦。同埋你唔好俾嗰個嘅 tip 啊，即係嗰個 IV set 嘅嗰個末端嗰個嘅 connect 位咧，你唔好俾佢揩到任何嘢。OK， 我哋 non-touch 嘅。第三個方法就係我唔開蓋，我直接將啲水咧 prime 出得唔得？都可以，呢個我哋三個都接受。OK， 咁都得嘅。OK， 但係你必須要確保咧，就係咧，你唔可以俾呢一個嘅 tip 位揩到任何嘢咯。你見到我掛上去咧，你確保佢唔好揩到任何嘢。OK。你揩到咧就拜拜㗎啦，因為濕咗啦嘛條喉已經 ，OK 就係咁樣樣。好啦，驅好咗氣之後咧，你就再去做多一次個病人身份啦，問多一次佢有冇過敏啦，同佢解釋下都係無糖水嚟嘅啫。咁有機會咧，如果針口啊痛多咗，或者見到有漏水嘅情況咧，同我哋講，呢個就係一啲副作用啦。OK， 好啦，咁跟住就用酒精棉去消毒呢個方法，呢一個嘅注射帽啦，雖然唔係星星，但我覺得大家都做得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就望一望下啦。我希望大家咧係15秒鐘，係真係15秒鐘咧，係咁樣去捽住佢嗰個嘅health block 位置嘅，360度，記得捽埋個橡膠頭啊嚇，要用啲力去捽嘅，真係捽足15秒 ，OK？ 你18分鐘呢個 skill 你有15秒嘅時間可以 spare 到出嚟㗎啦，就係咁樣就唔好 touch 到佢啦，唔好掂到佢啦，然後你將你嗰個嘅IV 嗰個嘅 set 咧就駁埋佢啦 ，OK？ 就係咁樣。好啦，駁好咗之後咧，你就去調校個滴速啦。咁同學仔問下 Miss， 可唔可以同我哋去話一話俾我哋知道究竟嗰個滴速係點樣樣啊？咁咧係可以嘅，你等我望一望下先啊嚇。你等我望一望下先。我唔計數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咧，我哋之前都有計過一次嘅。咁咧就 Q6。睇下先啦。我就答你，講埋落先，我陣間就答你。我會記得嘅。如果 Q6咧，我哋就係2秒一滴 ；Q8 就係3秒一滴 ；Q12 就係4秒一滴。OK，Q6 2秒 ，Q8 3秒 ，Q12 就係4秒一滴。OK， 嚇 Q6 嘅就係2個 second per drop。如果 Q8 嘅話咧，就係3個 second per drop。如果 Q12 咧，就係4個 second per drop。OK， 好樣衰啊！嗱，點樣去計個滴速咧？我就冇拍到條片嚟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咧，你嗰個 chamber， 譬如假設呢個係個 chamber 啦 ，OK， 我嘅做法就係當滴水落到去個湖水呢個位置嘅時候，滴咗落去啦，咁我就會開始計咯，1001、1002、1003就第二滴落去啦，咁樣 ，OK。咁
咁你中意嘅，你可以用你個手錶擺埋去咁樣去計又得，或者你心中有個數嘅都可以，但係你唔好離譜咯，滴滴滴滴咁，然後同老師講呢個咧就係3秒1滴啦咁樣就唔得嘅 OK，你係唔需要去數俾老師聽，老師唔會聽你嘅擾滴嘅 OK，佢係唔會聽你去數俾佢聽嘅，佢自己就會用自己嘅嗰個好準嘅嗰個嘅心中有數咧，就會去睇你㗎 OK，佢都係心中有數嘅就，好明都唔攞手錶出嚟，你唔好咁離譜啦。咁咧，我哋個 shop box 都會擺喺個床頭度。嗱，呢一個咧，其實點樣去處理咧？非常之簡單，你有2個 option。第一就係將舊嗰抽嘅 IV 水連埋嗰個嘅 IV bottle，就將佢擺喺正車第2層嗰度，同老師講你會抌落去普通垃圾桶。呢個第一個做法。第2個做法，如果真係中意嘅話咧，你係可以將嗰個嘅 IV bottle 啦，同埋嗰個 IV set 可以解體咗佢嘅，然之後就將個 IV set 嗰個 spike 咧，你就剪咗佢抌落去個 shop box 都可以嘅 ，OK？ 咁就睇下你會唔會係取易取難啦，你自己喜歡啦，得2個 option 嘅啫。你唔可以解體咗佢，又唔剪個 shop box 咧，咁你咧即係唔剪個 spike， 又唔抌落 shop box 就攞唔到呢個星星位㗎，好唔 OK？ 咁解咗之後就簽名啦。呢個咧係唯一一個 skill 咧，係有2張紙你要做 documentation 嘅，唔好漏啦，星星位嚟㗎嚇。包括同老師簽個名啦，同埋寫翻個時間啦，落啲咩水啦，幾多 ml 啦，同老師簽啦，有2個名要簽嘅。對翻住 IV fluid 呢一度寫翻個 amount， 有冇問題？好啦，咁咧我哋就去下嗰個嘅 Google Form 嗰度啦。頂緊上大家，最後一個 skill 就我哋一個時間進度良好啊，定住啊，好先。越嚟越少問題啦，大家都開始咧已經好精神啦。想問咧初步審核 CMS 同藥指對 21S 500 ml IV Q8 嗰句使唔使兩隻都講一次，定係就咁講一句？兩邊都吻合就 OK， 係啊，就咁講一句嘅啫，你只係將 CMS 同埋嗰藥指對咗一次，兩邊都吻合就得㗎啦。跟住之後你去對藥嘅時候咧，3核5對咧就可以唔使你張 CMS， 好唔 OK 啊？即係你個 prelim 啊，你個初步審核就係 CMS 同藥指就對就 OK 㗎啦。即係對一對翻咯，CMS 係寫住 21S 嘅，藥指係寫 21S 嘅 ，CMS 係寫500 ml， 藥指都係500 ml，CMS 係寫 IV fluid 嘅，藥指係 IV fluid，CMS 係寫住 Q8 嘅，咁藥指都係 Q8，就咁對咯 ，OK。接住手嗰條舊嘅 IV set 好難 disconnect， 好大力都除唔到。我到時有冇血管鉗？我哋會有血管鉗俾考官嘅 ，OK 會擺喺度㗎。如果你自己有需要嘅話，咁就大量去市場咯。但係唔使擔心嘅，我哋啲同事咧唔會話扭到好實，因為我哋啲同事會係幫手去 set 場，唔會有呢啲乜情況發生嘅。粒豆嘅開關可以唔使調校，係啊，冇錯啊，個 freeway 你係可以唔使調校，記得佢得㗎啦。如果你係用呢個位去落嘅話，你個 freeway 係可以唔使調校嘅，你用呢個 half block 呢個位，因為佢本身咧係啲血係冇飆出嚟㗎嘛，佢係唔需要唔接 turn off， 但係唔係喎，你用 IV stopper 嘅話咧，你就需要去搞個 freeway 啦。你用 IV stopper 佢係冇 one way valve 㗎，如果你咧唔 turn off 個 freeway 咧，啲血係可以飆出嚟，或者啲空氣可以走入去。咁所以就睇下你視乎想用邊一個啦 ，OK？ 咁如果你用 half block 呢一個咧，你唔用個 freeway 都得嘅 ，OK 啊？有問題？會唔會有 Q4 啊？好似冇。IV fluid 排氣可以浪費幾多 fluid 落個 kidney dish？ 我諗10 ml 啦，係咪？即係你用10 ml 去 fry 嗰個 IV set 已經係好足夠㗎啦，老實講。我想連個樽身加快 fluid flow 排氣又得唔得？我明你意思啦，你想撳住個樽身，你都捏住個樽身，加快 fluid flow，唔使啦，朋友，你捏住你快到控制唔到㗎啦，陣間係啦 ，OK， 唔使㗎啦。嗰啲 IV fluid 咧，嗰個 IV set 係全身嘅，你放心，所以唔會話咧唔落㗎 ，OK， 唔會唔落嘅。prime 水嗰陣使唔使扭開個袋？係
條水，有機會可能係個 device 咧傾住咗，你可以同個考官去講嘅。你話哇咩事？我開到盡晒個 cam 都唔落喎咁樣樣，咁咧老師就會叫你 disconnect 咗佢，然之後就喺個 Kitty Dish 嗰度 show 個特曲俾佢睇咯。咁但係我哋都同考官講咗，有機會咧就係有嗰個嘅 device 嘅問題啦。咁所以 lab 嘅同事同埋考官都會去留意下。但如果咁嘅情況，你發覺開晒個 cam 都落唔到水，咪同考官去講啦。OK，voice out 咗佢啦。咁咧係可以嘅，出多次俾你睇。哎呀，慘啦！好屎嘅。唔係唔可以練，係可以練嘅。咁但係個問題咧，你得10秒嘅啫嘛，你練咗佢咪好快咯，10秒標出嚟咪好快咯，咁咪控制唔到咯。其實唔使練㗎，平時你唔練都覺得好快喎啲水。我就建議你唔好練啦。抽錯位置咧，就係即刻踩星星㗎啦，就拜拜㗎啦 ，OK。咁所以唔該，擘大隻眼睇清楚，得兩個位俾你抽嘅啫，唔係抽個鼻就係抽個口㗎啦，唔會第三個位俾你抽嘅。咁你唔可以兩個都抽晒喎，兩個都抽晒咧都係唔會俾分你嘅喎。咁啊，記住啦 ，oral 就係個口 ，nasal 就係個鼻哥啦。
咁有醫生簽名啦嚇，跟住之後咧就係洗手同病人打招呼啦，同病人解釋翻你見你咧有啲痰喎，咁同大家抽痰。咁冇乜特別唔舒服嘅話咧，可以呢個時候同佢坐直個人嘅，即係坐高啊，即係坐直啊，即係佢本來瞓平㗎嘛，你可以同佢坐直都得嘅，但係唔好升高張床。點解啊？因為升高一張床，你離開個 patient，咁你咪會危及到個病人嘅安全咯。上次有個同學仔就咁樣俾人肥咗啦 ，OK，咁所以你只係可以同佢坐直個人啊，你唔可以升高 ，unless 你唔離開個病人啦。好啦，咁咧你係要問老師啊，離開之前你要問老師一啲嘢嘅。啊，請問咧考官啊，個病人嘅呼吸同埋面色係點樣樣㗎？咁咧個考官就會答你㗎啦。哦，佢個呼吸有啲蒼白，同埋佢面色有啲蒼白，佢嘅呼吸咧係有痰聲，咁佢 RR 咧就係大概18下1分鐘度啦。呢個係 for 你嘅一啲嘅 background 嘅 information， 你係唔需要抄低佢，亦都唔需要咧係去做 documentation 嘅 ，OK？ 好啦，咁清醒同合作性咧，呢個係一個被動嘅，除非你唔同個病人溝通啦。但係如果個病人咧同你溝通得到嘅話咧，你已經係自動攞咗呢啲分㗎啦 ，OK？ 好啦。咁我就落去咯喎，咁離開個病人 hand hygiene 咧就去執嘢啦。嗱，你去執嘢咧，你係唔需要去執呢個 suction bottle， 因為已經安咗上到埲牆嗰度。原因咧係因為咧同學仔咧同事就話你哋有機會咧打死入面啲水啊，因為我哋唔係新㗎嘛，全部都係 second hand 㗎嘛，咁就好 messy 啊搞到。咁所以最後咧我哋就決定咧，淨係呢個 bottle 你哋唔需要執，其他嘢全部都要執。嗰個叫suction meter 啦。嗰2條喉仔啦，你哋要執嘅 ，OK？ 好啦，咁仲有你要執埋呢個嘅個人防護裝備，呢個你要執。你係要執，但係你唔需要着，你係只同老師講，我嘅過程之中我係會着呢個 PPE 嘅，但係你係唔需要着，但係你需要執。OK， 咁所以今次呢個你係需要嘅 ，OK？ 你要執喉啦，係嘛？執呢啲喉啦，執你嘅 water for irrigation 啦。你嘅 sterile container 我哋又唔係 sterile 嚟 clean 啦，你嘅 pulse oximeter 啦，你個 wall suction meter 啦 ，OK， 藍墊紙、垃圾袋呢啲都要啦，咁基本上咧就好多嘢嘅。手套就係、普通嘅手套 ，O 唔 OK？ 係呢個嘅 wall suction liner 呢個波呢、個樽唔使啫 ，OK， 都唔需要執呢啲嘢啦，冇呢啲嘢要執嘅，唔使聽廢音，就係咁樣樣，有冇問題？OK， 好啦，咁你翻到去嘅時候咧，對得住病人身份啦 ，provide privacy 啦，咁呢個時候就將個床咧就較高佢，擺低個緊側嘅床眼，咁個病人咧就坐45至90度啦，你就夾個手指睇下佢個血含氧量係幾多，你係唔需要問佢個 pulse， 唔需要去document個 pulse， 咁但係你問咗得唔得啊？得，你問咗 document 咪得唔得啊？得，但係你唔問，你自己作數得唔得啊？唔得。你問咗抄錯數得唔得啊？唔得 ，O 唔 OK？ 所以問咗咧就唔該你抄翻個正確。你呢個你唔使抄住嘅，我講緊係最尾你抽完痰嗰一下。如果你問咗個 pulse 咧，你唔寫都得嘅。但係如果你問咗個 pulse 你又寫嘅話咧，就唔該你寫翻老師俾你嘅嗰個數，你唔好自己作數。你唔問你寫落去咧又唔好咯喎，因為自己作數。記得要開機啊，各位朋友嚇。雖然個公仔係假嘅，咁但係你唔開機，老師係唔會俾數據你嘅 ，OK？好啦，咁你就要執嘢咯喎，嗱呢個咧就要呃翻落去啦，係咪？你要咧就呃翻個 suction meter 啦，呃翻嗰2條喉啦。好啦，咁你咧係要去調校嗰個嘅最大抽吸力100至120個 mm mercury， 先至咧係去駁嗰個嘅suction catheter 嘅。咁我哋係有條片嘅，我哋睇下先，我點樣可以咧係去off 咗呢個嘢㗎？點樣可以 off 咗佢嘅？係咪覺得呢個唔得嘅位？好。倒水啦，倒落去個清潔容器嗰度啦 ，clean container。咁唔使做 PPE，OK， 唔使做 PPE， 呢個係 sterile water for irrigation。咁駁好咗之後咧，就係去校嗰個 suction force 啦。OK， 開咗佢先啦，係咪？跟住就攞起條喉啦。你有2個方法嘅，一咧就接住條喉管，跟住之後咧就係去睇下嗰個嘅 suction meter 係幾多啦。等個支針停定咗啦，再100啊嘛，100至120，再放開手。再 double check 多一次個 suction meter 嗰個如果你個調校過嘅話，一定要再 check 多次啊！再 check 多次先，係咪100至120咧？係啦，然後你放開手再 check 多次，
因為有機會放開咗之後咧，有機會個 pressure 唔同咗。然後請老師同你望一望，老師我校好咗啦，個 suction force 咧就係100至120，呢個係唔好啊，唔好校完之後熄咗佢。如果你校完之後熄咗佢嘅話咧，你再開翻咧，咁嗰個 suction force 有機會唔一樣㗎啦。你校好咗有得佢開，呢個係第一個方法。第二個方法你係可以箍住條喉嘅，我唔記得拍俾你睇。你可以咁樣頂住嗰條喉嗰個 opening 都得嘅 ，OK。等啲針停定咗100至120咧，就 show 俾老師睇。但係你校完嗰個嘅 suction force 唔好熄機，老師話睇到你哋做練習嘅時候會熄咗佢。咁你開翻咧嗰個 suction force 咧有機會就唔一樣㗎啦。熄咗點算啊？咪再 check 多次個 suction force 咯。check 完個 suction force 啦，呢個就係第二個方法 ，OK。手指公頂住佢。check 完啦，咁咪就將嗰個 suction catheter 駁埋去個喉管嗰度啦。好啦，咁跟住就戴手套，然後咧就小心喺個包裝度攞個導管出嚟啦。然後就病人咧深呼吸幾下，跟住之後就插嗰條導管入去。插嘅時候留意下啦，個手指公咧係唔會咧去撳住嗰個嘅 control 嗰個掣嘅，係唔會有 suction force 俾個 patient 嘅。唔該，你個手指公拎開啲。你唔好咧，又咧好近咁樣樣啦，老師睇唔到咧，老師當你係撳住佢㗎啦。鼻炎啊 ，OK， 你要鼻炎啊。咁啊，抽鼻嘅話咧就入12至15 cm， 抽口嘅話7至10 cm。你條喉仔就唔好掂到你即將會入嘅嗰個 cm 啦，條喉亦都唔好揩到個病人啲被鋪啊、啲衫褲啊，自己小心啲啦。由條喉入去個鼻哥度離開個鼻哥咧15秒之內，你用個 suction force 咧10秒之內最多。抽一下停一下，期間就去轉動下條喉管啦。好啦，抽完第一下之後咧，你係要有好多嘢做嘅。抽完第一下之後，你要做啲乜嘢咧？你同我老師講啊，期間咧我會留意下個病人嘅呼吸、咳嗽、SpO2 同埋面色嘅。佢問下個考官啊，請問嗰啲數據正唔正常㗎？考官就會答你，我一切正常。第二你要做啲乜嘢咧？就同個考官去講啊，我會俾個病人咧唞至少30秒嚇。然後先再抽第二次痰嘅 ，OK， 咁呢個係你第二樣你要做嘅嘢啦。好啦，第三樣你要做嘅乜嘢啊？你就係要去沖洗條喉管啊 ，OK， 咁所以你好多嘢要做嘅喎，沖洗喉管。第四樣嘢要做嘅乜嘢啊？就係呢啲啦。如果你係抽個鼻哥嘅，就叫個病人用個口唞氣；如果抽個口嘅話咧，就叫個病人咧睇下吸唔吸啲痰出嚟，方便你去抽。咁 OK 啊？哆唻咪花4樣嘢係你抽完第一下之後你要去做嘅，好多嘢要做嘅喺度。OK， 好啦，咁啊搞掂晒呢4樣嘢啦，然後就再抽第二次。如果你係抽個鼻嘅，咁咪就抽另一邊啦，唔好等於抽同一個鼻哥噶嘛。如果你抽口嘅都係嘅，抽兩邊嘴或者兩邊嘴角嘅位置啦。有機會老師咧係叫你再抽多幾下，因為可能佢覺得佢睇唔清楚你嘅 technique 啊，或者可能覺得你做得唔好啊，俾多次機會你做啊，咁你咪就抽多次俾佢咯。咁你就抽多次嘅話，咪做翻啲哆唻咪花呢4樣嘢咯 ，OK 啊？好啦，抽完痰啦，咁你用個手套去包過條喉管啦，唔好hold 住 suction catheter 嗰隻手，唔好揩到個膠喉啦。OK， 我哋楚河漢界分得好清嘅。然後就包住條 suction catheter， 跟住之後咧就係去將嗰啲嘅無菌水，就係揾嗰條膠喉咧，就係去沖一沖下嗰條膠喉啦，跟住咧就擺翻上去熄咗嗰個 suction meter 佢。然後咧就可以幫個病人咧維持翻坐高，咁先至係一個嘅舒適嘅位置。你同佢瞓翻平嘅話咧，因為條氣唔順啊嘛，咁瞓翻平就唞氣就唔係咁舒服，所以就唔該同佢瞓翻高佢啦。同個病人講：喂，見你條氣唔好順喎，不如坐高啲啦咁樣樣。OK， 好啦，跟住之後就將個床咧就係去擺翻個原位啦，降翻低佢，升翻個床啦。垃圾就抌咗佢啦，啲可以用翻嘅就清潔佢，擺翻原位啦。好啦，咁跟住之後咧，你就再做最後一次啦。咁呢一次咧，你就係要 documentation 嘅 ，OK？呢個咧你 document 係個 CMS， 你就係要寫段文㗎呢一個。咁多個 skill 係得呢一個 skill 咧，你要寫成抽嘢嘅 ，OK？咁啊，就係最後呢度啊，要記錄喺 CMS， 包括你要問個老師啊，請問佢個病人嘅呼吸啊、面色 SpO2 係點樣樣咧？請問病人痰抽出嚟色質量係點樣樣咧 ？OK？咁你就要寫你嗰段文啦。寫完之後，就要去報告翻俾老師知究竟個過程係點樣樣，就係咁簡單啊！時間日期你要有啦，你係邊個位置去抽痰啦？一係就個鼻哥一嚿口啦，唔好串錯字啦，抄有得抄㗎啦，已經抄都抄錯。咁咧就係個 amount 啦，一係就係 large，一係就 moderate，一係就 small。好
好啦，到嗰個嘅 texture 啦，一就係結太太嘅 thick，一就係 thin 或者 watery 就係好即係唔係結太太嘅，即係比較稀啲啦，我會話。顏色啦 ，yellowish、greenish、whitish。跟住之後咧就 SPO2 啦，唔該俾翻個 unit 佢。R 唔該俾翻個 unit 佢。你就簽翻你個大名啦 ，student nurse 啊邊個啦 ，OK？ 呢條線咧你係要畫嘅，係嘛？你唔好俾人加鹽加醋噶嘛。咁有空白嘅位置咪畫條線咯。其實呢個都可以加條線落去嘅，咁 OK？呢個位置都可以，就係咁樣樣啦。如果你漏 unit 嘅話咧，就 wrong documentation 㗎啦。你唔好寫 beat per minute 啊，係12分鐘 per minute，per minute 1分鐘幾多下？98% in room air。OK？ 好嘢，我哋差唔多完成啦6個 skill。好啦，等一陣先啊，我睇埋嗰個嘅，應該冇乜問題啦呢個。可以對完醫囑執完嘢先再去病人身邊做評估嘛？係可以嘅。你話我同個病人對完資料，嗱聲出去執完啲嘢翻嚟，一次過就問老師啊，老師啊，請問佢嗰個嘅